日前阿 sa 就喺紅白鬥度獻唱下一站天后，點知臨場表現失準，事後記者同阿 sa 提翻嗰陣，佢都好似眼濕濕咁啊！身為男朋友嘅 William， 你有冇安慰下你女朋友咁啊？有。咁你點同佢講？其實佢係一個好努力嘅藝人啦。其實我又覺得大家又唔好真係對佢咁苛刻咯。你係咪應該要鼓勵佢啊？叫佢再唱好啲啊？佢一路都其實咧，佢唱歌進步咧係有目共睹嘅，大家有聽到。唱歌係有進步。有啊，真係㗎，唔係我講嘅，即係唔係我偏幫佢，即係由佢尤其是最近年啊，好多首歌都好聽，咁所以佢答咗記真係會繼續努力㗎。咁泳兒你又點睇阿 sa 嘅表現呢？你啲唱功咁勁，會唔會過兩招俾阿 sa 啊？正常嘅人都有失準嘅時候，我自己都會有失準嘅時候啦。我覺得唔可以以一次嘅 performance 嚟斷定所有嘅嘢，即係唔可以一次嘅演出嚟斷定所有嘅嘢咯，即係唔可以否定佢嘅努力咯。我覺得，因為佢都有去過我嘅唱歌老師度學唱歌啊。我老師有同我講，阿 sa 進步咗好多。阿 sa 就的確係一個好勤力嘅藝人嚟嘅，希望佢可以再努力啲，將勤補拙啦。